今晚7點嚟到龍環蒲搵荷花展場，避開咗日頭最熱嘅時間，成個人即刻輕鬆晒，舒服好多。夜晚睇荷花，感覺真係同日頭好唔同，少咗烈日壓迫，多咗一份安靜，花瓣都好似柔和咗。今次嘅佈置好有心思，步道、花帶同水面之間分開得好自然，覺得好似行緊入去一幅畫入面。龍環蒲搵本身已經好有葡式風情，再加上今次荷花節嘅佈置，我覺得古典同自然配合得好靚。燈光打落花瓣邊，會見到一圈淡淡金光，啲荷花唔止係好睇，仲多咗一種優雅同夢幻感。荷花本身就有一種出污泥而不染嘅氣質，喺燈光照住底下，呢份動人嘅純正感會更加明顯。每行一步都會發現荷花另一個角度嘅靚，見到啲花開得咁靚，真係成個人都開心晒。越夜，荷花反而越靚，因為背景越黑，花嘅輪廓就越清楚，成個畫面靜得嚟，又好有力量。呢種夜晚睇荷花嘅感覺，好似同自己重新相處一次，冇咁急，冇咁煩，只係剩低眼前嘅靚景。我覺得呢度最吸引嘅地方，就係唔止睇到花，仲睇到佈置嘅燈、水面同對面酒店之間嘅配合。